今日嚟到 MX 呢度咧，就俾我感覺好光鮮同埋好有活力，咁同埋上菜速度都好快嘅。嚟到呢度咧就食呢個意式八重奏，咁首先就係有呢個 MX 肉醬意粉啦。呢個意粉咧就係有意大利入口嘅意大利粉，佢係用100% 意大利嘅小麥去做啦。另外仲有呢個濃郁嘅肉醬，再加上呢一個意大利初榨橄欖油，咁食起上嚟咧，肉醬就會黐住喺意粉度，哇！嗰個口感幾濃郁啊！咁另外咧，仲有一款就係呢個 MX 肉醬意粉加芝士。咁呢個咧就係、除咗有呢個香烤嘅蔬菜啦，咁仲有呢個香腸，仲有呢一個芝士，咁所以食起上嚟咧特別多重口感㗎。咁除咗食呢兩意粉，咁大家見到我手頭上揸住呢一杯就係呢一個檸檬伯爵冰桶茶，哇！喺呢個夏天飲起上嚟真係透心涼啦。食埋呢個仲唔夠，仲有呢個吉士布甸同埋芝麻布甸，咁你話係咪可以隨時隨地享受到一餐好食嘅意大利菜呢？